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哋嘅頻道。我係惠州貝殼打入順就 OK 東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筍盤強。係啦，咁啊，我隔離呢位 partner 咧，今日咧就換咗呢個筍盤強啊。係。咁啊，時因咩咧？時因咧，我哋阿筍盤強咧，佢有啲好嘢帶俾大家。仲有另外一個原因咧，就係我哋呢個阿寧咧，暑假帶住老婆仔女出去 happy 去啦。係啦。咁啊，留低我哋呢啲嘅苦命嘅打工仔喺度。諗起都開心，想 happy 呵。雖然係苦命，但係咧該俾嘅福利都係要俾嘅。冇錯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喺呢個3期嘅呢個車站邊啊。係。隔離左邊呢度咧就係車站啦。咁我哋依家咧就係3期隔離呢度，以前咧係打住樂園噶嘛，咁但係依家咧個招牌改咗嘅，改咗呢個 OK 東睇樓接待處。咁下邊呢個 LED 屏咧就上次打風啦，係啊，打爛咗，咁啊訂咗配件咧，今日過嚟裝嘅，陣間會裝翻好。嗱呢個剪頭髮呢個小白啊，剪頭髮好多觀眾朋友都識佢噶啦。我個頭都喺度剪嘅。剪咗10年啦。係10年啦 ，OK。嗱，咁我哋今日咧主要咧係帶翻啲福利俾大家嘅，咩福利咧？咁同大家講聲，即係我哋有好多觀眾朋友咧，就嚟十里銀灘嗰時咧，可能佢未嚟得切去開我哋內地嘅網絡啊、套餐啊，冇錯啦。咁嚟到我哋十里銀灘呢個地方咧，咁佢啲係屬於呢個失聯狀態嘅。係啦。聯繫唔到外界，外界聯繫唔到佢。係啦。咁今集咧，咁我哋就同大家講，你可以嚟揾我哋啦。冇錯。咁你喺呢個深圳過到嚟十里銀灘3期呢個位置都有。一落車嘅話，咁你可以嚟我哋呢個門店呢度 OK 東睇樓接待處呢度咧，去連翻我哋嘅 WiFi。係啦。連翻我哋嘅 WiFi，咁個 WiFi 名咧就叫德悠地產 VIP 客戶。冇錯。咁連咗我哋呢個 WiFi 咧，密碼就嚟到我哋講佢知啦。咁啊，好啊。咁啊嚟到。就練咗我哋個 WiFi 之後咧，你就可以上翻呢個香港嘅網絡啦。上翻香港網絡就可以用翻你個 WhatsApp 啊、WeChat 啊、睇你個 YouTube 啊，都可以睇到㗎啦。甚至賽馬會都可以開到嘅。賽馬會都可以開到，即係你要睇香港同香港網絡一樣㗎啦。所以咧嚟到呢度咧，咁我哋入嚟望一望。好。咁我哋展示下俾大家睇下點樣去操作嘅，好嘛？好。嚟，嗱呢度係我哋個門店，就喺呢度咧。亦都同觀眾朋友講聲，就係我哋呢個門店咧，將會作一個整改。遲啲咧會有一個新嘅升級，係啦，新嘅升級嘅。嚟，咁我哋依家咧就坐先。係。坐低啊，小師你嗰邊。係。我哋坐呢邊。我坐呢度啦。你坐呢度。OK。嚟，坐低介紹下我哋呢個坐低慢慢操作。好簡單嘅其實。係。你坐喺度會。對於識嘅人嚟講咧，就係簡單。咁我哋依家咧，好似我依家咁，我呢個手機咧，我已經係連咗呢個設置，設置都連咗我哋呢個 WiFi，打開 WiFi，WiFi 嗱呢個互聯網，好似呢度咧就揀咗我哋嘅德悠地產 VIP 客戶，已連線，我已經連咗噶啦，係啦 ，OK 連咗嘅話，係冇開 VPN 嘅，冇鎖匙嘅，唔需要 VPN 嘅，咁係啦，咁我哋就可以打開，係啦，即係打個比方嗱，我依家要睇。好快，好流暢。可以睇翻呢個 YouTube，可以睇到嘅。是但點下佢都出嚟㗎啦。係啊，是但點我哋一畫佢出嚟㗎啦，係啦。係啦，是但點都可以出嚟㗎啦。呢啲係冇錯。嗱 ，Hello， 歡迎收睇《Info 姐 Channel》嘅主持人 Ruby， 我有白蘭，咁多位街坊，你哋好啊！我哋係咪可以就隨便都可以睇到？冇錯。跟住咧就 WhatsApp 啊。WeChat 啊，呢啲都可以用翻嘅，冇錯啦。咁呢個咧就相當就係呢個香港嘅網絡，包括咧阿強除咗呢個福利俾大家之外咧，咁阿強咧仲有其他福利嘞喎。冇錯啦，嗱我嚟介紹，我唔單做香港網絡、內地網絡我都做嘅。咁咧加上面嘅 WhatsApp，咁如果係新客戶新嚟嘅朋友咧，開電話卡咧，開中國電信嘅，係啦。係充100話費，咁我送100話費係馬上到帳嘅，係啦。咁套餐咧就39蚊一個月，有60G嘅通用數據，係啦。咁就可以開銀行卡綁定啦，同埋支付寶啊、微信啦，即係全部都可以用嘅，係啦。喺呢度就可以開啦，唔需要營業廳。係啦。即係如果你有呢個開卡嘅需求咧，可以揾阿強，揾阿強咧嗱，充100仲要送100俾大家，即時送嘅，唔使逐個月送，即係馬上到帳啦。一查話費就200蚊話費啦。
係啦，所以嗱，觀眾朋友嗱，呢個咧阿強帶俾大家嘅第二個福利啦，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啊，再講下嗱，好似我哋有好多香港業主咧，佢翻到嚟咧，佢係驚呢個睇唔到香港電視啊，用唔到香港網絡。嗱，香港網絡呢個可以解決啦。係啦。香港電視仲簡單嗱，電視一個最平最靚平靚正嘅就係30蚊一個月嘅西瓜直播啦。係啦，即係你翻嚟就充值係300蚊嘅，係啦。咁啊30蚊。係啦，30蚊一個月係啦。咁如果需要都可以揾我嘅，我哋可以免費上門安裝費都唔使啦，就收個30蚊啫，係啦，呢個係月費嚟嘅。你翻嚟嗰個月，比如話呢個月我翻嚟就收30，咁我過幾個月我唔睇喎，我成年我都唔睇喎，唔緊要，嗰年都唔收錢㗎啦。第二年你翻嚟再翻1個月，都係收1個月嘅錢，係啦。哦，咁就呢個性價比好高喎，觀眾朋友，你用幾耐咧，你就充幾耐。係啦，呢個最簡單，冇錯啦，呢個最簡單嘅。第二個咧就係。我相信香港人都可以睇緊正版嘅 MyTV Super， 因為西瓜直播咧就肯定唔係正版㗎啦。我哋仲有一個正版嘅，係啦，叫做3色盒啊 MyTV Super。咁呢期我就出嚟睇急就冇攞出嚟，我下一期會特登拍一期點樣喺十里銀灘睇到 MyTV Super 嘅，因為 MyTV Super 咧有東張西望啦，有好多粵語殘片啦，即係啲人中意睇嘅，即係唔同嘅頻道係西瓜直播冇嘅，係啦，正版嘅。咁又即係其實可以無縫咁連接翻香港嘅。冇錯。即係香港做到嘅網絡呢度都做到，包括因為如果喺內地咧有啲炒股網站啊，佢大陸網係上唔到嘅，係啦，甚至虛擬幣嘅網站啊，即係炒虛擬幣都係上唔到嘅，好多係需要呢啲網絡嘅，係啦，甚至 AI 嗰啲啊。ChatGPT 啊，即係外國嗰啲網站上唔到，但係你喺呢度揾到我可以幫你解決呢個網絡問題，係啦。係啦，所以咧，觀眾朋友嗱，係咪應該要關注我哋訂閱我哋頻道咧？冇錯啦。係啦，咁我哋頻道咧係有好多呢啲咁嘅資訊俾大家嘅。係啦。咁如果你想要了解咧，你可以加阿強嘅 WhatsApp WeChat 又得，或者加我嘅都得。冇錯。跟住咧，我哋會幫你去解決呢啲嘅問題。冇錯。呢個咧，只不過係我哋帶俾我哋十里銀灘嘅呢啲香港客戶啊、業主嘅一個其中一個小福利嚟嘅啫。咁啊，陸陸續續會仲有更多嘅。係啦，仲有一個福利咧，就係因為有好多老業主同阿東哥已經置業啊，或者住入邊嘅。咁佢住入邊咧有啲網絡問題或者網絡故障啊嘛，係咪先？都可以揾到我嘅，係啦，我國內嘅我都會做嘅，係啦，國內嘅移動啊、聯通啊、電信啊，甚至廣電，即係4大運營商我都有做嘅。咁你可以叫我上門幫你睇下檢查下點解會慢啊，點解會卡啊，點解會窒嘅，係啦。甚至你屋企如果好似我哋公司咁樣將個網絡升級，我哋都可以攞個細細嘅服務器，好似手機咁大細嘅服務器上去試俾佢睇嘅。係啦，即係好似我哋依家呢個眾星呢度咧，冇錯，就已經係升級咗呢個香港網絡㗎啦。冇錯啦，升級咗就係所以咧，我哋成公司啊，包括我哋客戶嚟到，只要連我哋 WiFi 咧，全部都係可以上到香港網絡嘅。冇錯，升級好簡單嘅，幾分鐘就可以㗎啦。其實即係你屋企有 WiFi，如果你屋企冇 WiFi 都唔緊要嘅，揾我嚟裝 WiFi，我哋仲有優惠添，係啦。有優惠㗎，係啦，所以呢個咧就係我哋俾到大家嘅，咁啊記住啊，嗱呢個係十里銀灘啊筍盤強啊，冇錯，筍盤強啊，係，咁啊跟住落嚟咧，佢亦都會開翻個頻道嘅，冇錯，咁啊呢個頻道咧到時會叫呢個十里銀灘碧桂園十里銀灘筍盤強，冇錯，但係佢依家就未開始拍片嘅，咁啊遲啲啦，咁啊到時如果有觀眾朋友睇到咧，記得要幫阿強點翻個訂閱，係嘛，冇錯，多謝大家。你可以加我嘅 WhatsApp，上面有個 WhatsApp 或者微信嘅，加我之後將我 YouTube 嘅頻道訂俾你，你關注我。係啦，咁就呢個咧就阿強咧可以幫到大家嘅，所以咧就希望有需要嘅隨時都可以揾翻阿強嘅。冇錯啦。係啦，咁啊嗱睇樓咧，亦都可以到時亦都可以揾佢嘅。租樓我都做㗎，因為我新嚟嘅，我想多啲同阿東哥學習，咁啊同客戶接觸下咯。係啦，租樓啊、買賣啊、放盤啊，都放盤啊，都做嘅。阿強咧依家係入咗我哋公司做噶嘛，係我哋公司一份子嚟嘅。係啦，係咁啊，其他嘅話就唔多講啦。今集內容咧就分享到呢度啊，就再總結翻啦。第一咧就係如果你嚟到大陸嚟到我哋十里銀灘呢度3期屬於失聯狀態啦，你可以過嚟我哋眾星置業呢個 OK 東睇樓接待處呢度咧，加翻我哋嘅WiFi， 咁你就可以上翻香港網絡咧，就可以聯繫翻外界㗎。幫客戶慳咗好多大亞灣數據，因為大亞灣數據好貴嘅，其實。係。你都知啦。大灣區數據，你自己用緊嘅係100幾蚊一個月嘅，基數又少，係咪先？我以前咧一個月咧係講緊成400蚊一個月嘅。港幣。係啊，400蚊一個月嘅。係咯，依家咧唔需要啦。所以呢啲咧真係可以幫到大家慳錢嘅。冇錯啦，我哋無限激嘅。係啦，第二個咧就可以揾阿強咧，就開呢一個電話卡，就可以
充100送100嘅。冇錯。第三咧就係如果你想要喺內地呢度睇翻香港嘅呢啲電視咧，咁啊可以揾阿強。冇錯。咁阿強咧就有幾種方式可以幫大家解決呢個問題嘅。冇錯啦。以上呢3個咧就係我哋今集帶俾大家嘅呢啲福利啦。係啦。如果有興趣嘅咧，就可以隨時諮詢我哋聯繫我哋，聯繫我同阿強都冇問題嘅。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呢個 OK 東10簡單 OK 東係啦。係啦，咁啊其他就唔多講啦。今日內容咧就分享到呢度。如果有中意我哋呢個頻道咧，亦都可以繼續咁訂閱我哋。我哋會陸陸續續去分享更加多唔同類型嘅訪源或者生活俾到大家。冇錯。最後，認準 OK 東，生活更輕鬆。